如果有先人離世咗呢，我哋究竟應該點樣處理嘅衣物呢？即係譬如話，有人話可以即係全部抌晒佢噶啦，因為呢，如果你留低嘅話呢，就唔係好吉利嘅。咁究竟有冇咁嘅説法嘅呢？今日呢個話題呢，其實係有客人問我嘅，佢就話啱啱呢，佢母親就離開咗啦。咁殯儀公司嗰啲人呢，佢就話同佢講：啊，你呢應該將你阿媽呢嗰啲所謂嘅衫褲褲啊，全部一件不漏呢，咁啊全部抌晒佢啦，就唔好再擺喺屋企啦，因為咁樣呢就會好唔吉利。咁佢自己本身同佢媽媽呢關係好好嘅，咁所以呢，就當然有生前有好多都係佢媽媽好深愛嘅衣物啦。咁佢自己本身都想留翻一兩件嘅衣物呢，即係作為紀念。咁佢咁樣講完之後呢，個殯儀公司即係嗰啲人佢咁講咗呢，因為佢本身係專業噶嘛，咁佢就問我：師傅其實有冇咁嘅説法呢？因為其實本身呢，佢阿哥呢就好迷信嘅，好相信呢嗰個殯儀公司嗰個人咁同佢咁解釋啦。咁所以呢，佢阿哥呢就堅持真係將阿媽啲嘢呢全部一次過清走晒。咁佢自己就好唔捨得，咁所以咧佢就喺網上咧揾到我羅師傅啦，就問我關於相關嘅問題。咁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即係正式我哋叫分享一下咧喺呢一方面有冇問題。嗱，其實傳統上咧問我喺玄學上咧係冇呢種嘅説法嘅，即係冇話先人死咗啦就必須要將啲衣物抌咗佢啦，又會如果你留翻喺度咧就會唔吉利啦咁樣，咁啊冇一個咁嘅説法嘅。宗教上或者傳統上咧，的確有分咗兩派，有啲人話留。有啲人話唔留，咁我兩派我同大家分析一下啦。咁如果你話即係我哋嘅衣物都有分好多種類型嘅，即係譬如話貼身嘅衣物啦，即係譬如內衣褲啦，譬如有啲衫佢係即係經常着噶啦，着到已經黃黃舊舊嘅咧，我覺得咧呢啲衫就真係咧就冇需要留嘅。咁而的確就話喺以前嘅傳統上咧，呢啲衫咧係會當陪葬品咧一齊裝埋落去嗰個先人嗰個墳入邊嘅。以前啊，咁嘅佢哋即係走嘅時候咧，佢都會有衫可以俾佢替換啦。呢個係佢生前即係着到黃黃舊舊，仍然仲着緊，即係佢好中意啦嚇。即係唔係一定新嘅先中意㗎，好似有陣味㗎嘛。咁呢啲咧，我覺得就話佢冇價值嘅嘢咧，就的確可以咁做。咁而家梗係唔會啦，而家有火化有剩嘅話咧，唔會俾你擺咁多嘢落去咧。咁一般呢啲咁嘅貼身衣物咧，都係會直接包好就棄置㗎啦。咁當然就話，如果生前咧嗰個死者咧，佢係有啲比較貴重啲嘅衣物，即係可能有啲真係名牌啊、皮褸啊、羽絨啊，咁呢啲其實就係可能仲新淨嘅話咧，咁其實呢啲咧就我覺得就冇話需要去棄置佢嘅。咁所以就話，如果我哋作為後人啦，我哋即係好想即係我好掛住個先人嘅話咧，的確可以揀翻一兩件佢比佢生前比較中意啦，而你又覺得唔捨得抌嘅咧，可以將佢洗乾淨啦，跟住咧就譬如擺翻屋企度咧，即係作為一個紀念。即係如果突然間諗起揭開件事，即係話打開衣櫃幾件衫咧，諗起呢個先人咧，其實都唔係一件差事，因為我哋始終我哋係人，我哋血肉之軀，唔能夠話我養育個父母，佢死咗之後咧，我就乜嘢就將佢清走晒啦咁樣就係對自己或者係對一種所謂道德上方面咧唔係咁好。咁所以咧呢樣嘢大家都可以注意。咁但係除咗呢一類嘅人群之外咧，其實我哋都可以話去決定所謂嘅一種所謂嘅分類法。咩分類法咧？即係有啲情況我哋的確係我自己都會唔建議啲客人咧就將嗰個先人嗰個嘢留低。譬如話乜嘢咧？即係譬如一啲早夭啊，即係可能係小朋友啦、幾歲啦，即係可能意外或者病痛而離世嘅咧。咁呢啲咧，我覺得就唔好留啦，一件都唔好留啦，因為始終就係咧，即係早夭咧，佢哋嗰個怨啊或者各方面咧唔係咁好啊，嗰個怨氣，咁所以咧就話咧，佢哋可能就你會令到睹物思人啊，或者諸如此類咧，始終就係話白頭人送黑頭人啊，呢種嘅做法咧，我覺得唔係好，所以咧就最好將嗰啲嘢真係全部清走，盡快咧自己從呢個傷痛去爬翻出嚟啦。咁呢種我哋叫做繼續向前走啦。第二種咧就係一啲枉死啦，即係譬如話本身嘅先人佢係唔係因為長期病患啦，或者一啲年長嘅人因病而病死啦，咁而係可能好年青，可能20-30歲、40歲，可能係發生交通意外走咗嘅話咧，咁呢啲情況我都建議就係話，其實都係盡量唔好留，就唔好留啦咁所以咧呢啲都係嗰樣嘢啦。第三種嘅人群係咩咧？就係一啲老人家冇後人嘅老人家，即係譬如話本身可能阿叔、阿伯、姑姐嗰啲咧，即係佢已經冇後人，但係我哋可能
作為佢嘅其中一個即係我哋叫橫支嘅後人啦，幫佢處理後事之後呢，咁的確佢冇後人就唔會去接收佢嘅嘢啦。咁我覺得佢哋所有無論幾貴重嘅衣物都好啦，我覺得我哋就都係要處理咗佢。咁但係就話有啲情況就話嗰啲衫我就唔會接收嘅，即譬如話單，譬如假設我個姑姐佢發生意外，俾車死咁樣，咁好冤枉嘅咁樣，咁但係我唔會要佢啲嘢噶嘛，咁佢的確死咗之後，我要幫佢處理嘅時候，可能有啲衣物係可能好貴嘅名牌子嚟嘅，可能即係一啲好出名嘅歐洲名牌好啦，或者好實用嘅嘢啦，咁但係我又唔會要，但係咧呢啲嘢咧的確係可以捐贈去俾其他人用，咁但係咧原來傳統上咧，我喺捐贈呢啲咁嘅衫褲之前咧，我哋的確有一樣嘢可以做嘅就係咧，會將喺嗰個品牌嘅牌度咧剪一下，即係唔需要話，譬如個牌喺個頸度啦，唔需要剪斷佢嘅，剪一下佢。咁嘅做法係乜嘢咧？意思就係咧，將嗰個陰陽去隔斷佢，即係譬如可能個先人，可能佢自己本身生前都好中意呢樣嘢嘅，佢可能有機會咧跟住呢啲嘅嘢嘅氣場咧，可能去咗新嘅物主度，咁啊唔係咁好。呢啲傳統嘅一種諗法，係咪真我唔知啊，即係咁嘅諗法啦。咁亦都有咧就話咧，將一粒紐咧剪咗佢，即係譬如話佢一粒紐咁剪咗佢咧，即係跟住先至攞去捐贈俾人哋。咁咧人哋你要唔要算啦？咁但係始終就話值錢嘅靚嘅，總會有啲團體會收。咁我哋做法就會主要係咁樣。咁所以咧就唔能夠話一概而論，就話將生前死者生前嘅嘢咧就全部咧一嘢唔要就全部抌晒佢。咁樣講咧就唔啱。所以就話咧傳統上咧我哋係冇呢種說法。只要你覺得你對你父母或者你嘅先人係一種好掛念之心，當中抽取一兩件留為紀念咧，係絕對冇問題嘅。